Hello，大家好啊！咁咧，Merry Christmas 同埋 Happy New Year 就係新嘅一年咧，就踏入2026年咯喎。咁其實咧喺舊年咧開始咧，我就已經係冇拍呢個 video 啦。咁其實咧一路以嚟咧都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其實咧都會可能好多人咧都想知究竟喺香港買嘢點樣可以喺同類型嘅貨品裏面咧係物色到一啲一模一樣，而且咧係好抵嘅貨咧。咁其實咧今日咧我就再 reload 呢個 channel 咧，就係想繼續秉承呢個即係等於相同嘅即係一個相同嘅檔次，但係其實都係價位嗰度平啲嘅一個消費準則嘅。咁其實咧，我咧就會由呢個不如由護髮產品講起啦。咁其實咧，大家都知我其實平時咧都好中意可能睇一啲美容 YouTuber 嘅一啲影片嘅。咁其實咧講到洗頭咧，咁最近咧我就會好想講，我其實咧就好想推介呢一樽紅色個叫做 hair mask 啦。咁其實咧，大家可能喺超市都會見到嘅。其實佢唔係好貴嘅，咁但係咧都係即係好一個好同一檔次嘅嘢啦。但係其實真係好好用，每一次咧咁就唔使嘅，即係我哋洗2、3次頭，加一次咧用一次咧，其實係好過其實我自己本身係好粗嘅，即係我用焗油咧。可能1分鐘焗油啊，跟住可能係一啲可能即係多貨咁樣嗰啲啦。咁但我覺得呢隻咧係好好用，我見到有啲美容博客用啦，同埋我自己個細妹都有用嘅。咁咧其實係好好用啦。咁我都好推介大家係即係買一次用下咯。咁價錢唔會超過50蚊嘅，咁我覺得值得一試嘅。咁好啦。第二樣我想講嘅就係 mask 啦。咁可能咧，大家都見到我而家其實以前我推介過一啲洗面膏嘅，咁但係依家咧我就會用，即係我覺得其實 full mask 咧，除咗係一啲貴 mask 之外咧，其實我想講一啲平 mask。其實可能香港咧，大家唔知有冇發覺買我的美麗日記嗰紮粉絲，其實我都係其中一個，都係覺得好平，同埋每日敷咧都有一個好好嘅效果㗎嘛。咁但係其實我其實呢一隻咧叫做心田藥妝啦。咁我揀咗咧呢個玻尿酸咧，其實我就覺得其實都幾抵用嘅。我覺得價錢唔係好貴，但係咧如果你粗敷咧，即係等於一般嘅個人護理啦。咁其實咧我自己都會覺得幾好用喎。咁樣每一次咧都可以覺得同呢個我的美麗日記咧係好似差唔多，但係咧佢應該係嚟自日本嘅。咁我覺得幾實用。每次咧即係可能我唔會每個禮拜敷 mask 嘅，我即係可能1個月或者點樣，因為我覺得有時咧你敷得太密咧，好似唔係咁吸收咁樣。咁好。咁第3樣咧，我想講咧就係其實有時咧我就想你進 Neutrogena 啦。咁其實咧呢一樽 Water Gel 咧，其實佢就唔係好貴嘅，即係百幾蚊一樽咯。咁其實咧每次咧可能你即係洗完面啦，跟住你拍少少化妝水之後咧，其實用化妝棉搽化妝水㗎嘛。跟住呢樽咧，我覺得都幾抵嘅。其實我覺得係會令我想回購嘅一樽咯。因為其實有時可能你即係你敷 mask 啦，咁然後你再搽一浸呢樽咧，係一樽類似保養品嘅嘢咧，其實係平得嚟係好實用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就好想推介大家買嘅。咁好啦，跟住咧我就想其實呢支咧係好抵用，係我由細到大都會用嘅，即係可能由青春期開始用，不停回購。咁其實2隻味嘅，一隻黃色，一隻紅色。咁我覺得會好好用咯。所以有時可能咧好平嘅，跟住有時出街咧即係腋下咁樣嗰個問題都幾好嘅。咁好啦，其實咧我今日喺度會仲想介紹一啲文具少少嘅嘢。
咁我之前都講過一啲簿嗰啲啦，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下啲人仔喎。其實我新買嘅，我係好中意儲人仔嘅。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啲盒珠啲 Star 咧，我就想講濕粒倉其實都幾大嘅。其實我好中意入去尋寶嘅，應該好多分店，但係我去過。其實我就買咗盒人仔，覺得幾好玩咯。有時可以即係寫啲咁嘅嘢咧，即係可能即係寫信啊，或者有啲嘢唔使咁單調。同埋咧，有時可能吸下人仔好好玩。咁跟住咧，我就好中意行食街咁樣，就因為我住附近啦，咁所以咧，其實我今期我買咗啲咩咧，其實都唔係好耐，我買咗一本即係10蚊，抵唔抵？咁咧有咁多個，咁裏面咧就可以寫啲 memo 啱晒冇記性嘅啦。咁咧好，咁咧我就想講，其實咧我咧就想推介一支健康之選同埋平價之選，就係呢隻午後紅茶嘅檸檬茶啦。咁其實咧呢隻檸檬茶咧，其實就我飲咗唔係好耐，但我就覺得幾好飲咯，因為佢其實比起維他咧，其實佢貴少少，但係就冇咁甜嘅。咁我都好推介大家去試一試啊。咁好啦，咁我今日咧其實分享嘅就咁多。咁琴日原來過咗呢個冬至喎，咁即係話咧天氣咧又開始回涼，但係大家都見到我就係着短袖 T 咧，其實都好似香港都係偏熱啦。咁所以咧就聖誕節啦，跟住新年咧就有個長假期。咁唔知大家又會點樣度過咧？咁其實以我哋呢種人嚟講，可能都係想平平地度過啦。咁究竟會有啲咩做咧？究竟大家會唔會開 party 咧？咁其實我冬日嘅活動，即係冬天咧，其實我都會覺得有冇啲嘢可能就係新年咯喎。咁其實有冇啲嘢要買咧？咁可能都會好想有啲即係平價之選，或者有還開話俾我知。其實新年買衫去邊度買？好想買多啲衫啦，過年同埋咧新年嘅時候可能會買啲手袋啊，會買啲化妝品啊，咁會戴 con 啊，咁樣都可能會，因為見到好多親戚朋友啦，同埋咧會有好多新嘅，可能有啲家庭成員啦，有啲 BB 啦，咁即係到時都會好熱鬧嘅。咁好啦，咁其實最近其實啲一年咧，我預備咗呢個 channel 已經有年半，但我就一直以嚟都更新咧，見到都有啲觀眾嘅，有啲遊覽啦，咁都好多謝大家支持。咁其實咧其實我覺得香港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經濟環境咧都係一直麻麻地嘅地方啦。咁我都一直由2011年開始我就開始做嘢嘅，咁我都好希望一直如果有機會嘅，我都希望繼續拍多啲類似嘅影片俾大家睇，就希望大家可以買到一啲又平又好用又靚嘅一啲心水貨品啦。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